人本身睇嘢都係由眼睛，即係最直接噶嘛，由我腦接收咗，咪透過我自己嘅技能再畫翻出嚟，感覺上面係最自然、最適合我咯。我覺得漫畫或者你畫插圖都反映翻嗰個年代或者個時代講緊嘅嘢。你唔想咁直接去講翻一啲好敏感嘅話題啦，咁就可以用一啲黑色幽默嚟去講翻件事情。透過嗰個插畫師或者嗰個創作者嘅眼睛，而再去用佢嘅角度嚟去講翻咯。可能呢樣嘢都反映翻自己個性格啦，其他人嘅印象對於我係好少女啊，但我覺得我自己有另外一面咯，呢啲就可能攝入咗啲作品入邊咯。因為人本身係團體嘅生物啦，係咯，咁你慣咗係同人相處，因為講一個最基本生存。你可能即係好似馬騮咁樣，你都會有一扎嚟，有一啲人係做依樣嘢，有啲人做嗰樣嘢。咁尤其是住喺城市，你接觸嘅人都係好多。咁因為今次呢個武漢肺炎，令到大家都好似要封閉住自己啊，咁就可能可以話齋有多啲時間去反思。咁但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大家都要必經之路嚟嘅，真係要去諗點樣去同自己去相處咯。尤其是因為可能慣咗自己一個人相處嘅性，咁我冇話特別會覺得自己一個人等於悶嘅。如果你俾我一個唔係好熟悉嘅環境，我會容易啲去悶，但自己都可以揾個位去令到我對嗰樣嘢係好奇咯。即係如果你體驗到沉醉，即係 suppose 你之前嘅人生經驗好豐富啦。好沉悶，咁你一定會有個反差，你有黑就有白噶嘛。咁如果你冇呢一樣嘢，你又點會去想去或者激發去追求一啲刺激自己人生嘅一啲事物咯？